咁多冷鏈物流員，究竟邊個先係我哋嘅最佳選擇呢？我已經揾到咗一個三水本地優質嘅物流園，但係我哋要考慮區位優勢同埋配套喎。區位優勢明顯，配套完善，你完全唔需要擔心啦。三水國際冷鏈物流園係我哋最佳嘅選擇。首先，佢喺三水城區30分鐘經濟圈內，距離水都飲料基地只有13公里。呢度係三水最大規模嘅冷庫，總庫容量達3.5萬噸，大量嘅貨都可以裝得落，而且擁有全流程數據化運作嘅可變溫冷藏間，溫度喺-25度至8度之間，同埋凍結物冷藏間，溫度喺-25度至-15度，每1分鐘嘅溫度都可以掃完，而且配套污水處理池、綜合辦公樓以及飯堂等。呢度可以滿足晒我哋所有嘅需求，而且可以慳翻啲成本。唔單止可以提供倉儲，仲支持電商產品一件代發，性價比超高，採取多平台設計，仲有18個裝卸貨口，貨物進出都好方便。你哋嘅調查都做得好好，咁我哋就揀三水國際冷鏈作為我哋嘅物流園啦。